呢個係6座21胎，自己嘅私家大堂，非常寬闊客飯廳。首先睇睇個露台同埋個風景先。景觀迷人，跟住睇睇啲房。呢個係廳房同向嘅套房，跟住我哋睇埋其他嘅房間。洗手間精美，第2間房相當闊落，大嘅套房亦都有露台、衣帽間、套廁，仲有浴缸嘅。最後我哋睇埋嗰個廚房，呢個係第4間房。廚房設備齊全，10CL 嘅雪櫃，名牌家電，仲有個工人套。